Hello， 我係新媽，首先喺度恭喜大家馬年行大運，龍馬精神，馬運亨通，馬上有錢。係啦，咁今日呢一個嘅新年 vlog 啦，咁啊同大家講下我哋喺新年呢一段嘅期間做過啲乜嘢啦，因為都好似有一段時間冇乜點拍過 vlog 啦。咁呢一度咧就要同大家講下咧，其實唔係淨係 vlog 嘅問題嘅，因為喺現實嘅生活嚟講咧，我都同朋友們咧係有一段嘅時間咧係冇聚過嘅。咁今次咧亦都係咧藉住呢一個嘅時間啦，咁啱爺爺嫲嫲又喺香港翻咗嚟之後咧，咁我就終於有時間就同朋友去吃飯啦。咁本來咧其實最開頭咧就係想同班朋友一齊去睇《尋秦記》啦，咁但係當時就買唔到飛，因為我哋好遲先去買飛，咁結果係買唔到飛，咁啊最後都覺得是但啦，橫掂都約咗啦，咁不如就去食餐飯啦。咁呢一餐飯咧亦都係出咗去 Flushing 嗰度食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知道 New York 嘅地理嘅話咧，就應該知道咧 Flushing 係有好多嘅嘢食咁啊，尤其咧就係亞洲人嘅食物咧係超級地多嘅。而我哋今次試咗嘅呢一間鋪頭咧，老實講咧，我完全唔知佢係一間乜嘢嚟㗎。咁啊，班 friend 話：喂，幾好食㗎，不如去試下啦。咁係啊，我哋都好耐冇去試過一啲新嘅餐廳，所以今次去試新鋪咧都幾興奮嘅。咁今次試嘅呢一間鋪頭咧就叫做味珍屋 Mikiya。咁我自己咧就諗住佢都係食啲 shabu shabu 之類嘅嘢啦，咁但係原來去到嘅時候發現咧佢係 all you can eat，而佢裏邊亦都係咧分咗有3個唔同嘅價錢啦。咁啊最後我哋幾個人就決定不如橫掂都係啦，咁啊趁新年期間不如食餐好㗎啦。咁於是咧我哋就係叫咗佢最貴嘅嗰 set 啦。咁而呢一個 set 咧佢就係話和牛係任叫嘅嚇，即係 shabu 又得，你食Sukiyaki 都得，咁我哋就叫咗2款啦，叫咗邊個湯底咧？死啦，真係好似係麻辣啩，麻辣同埋 Sukiyaki 咁就2款啦。咁本來咧佢呢一個 set 咧都話有好多嘅前菜，咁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實在太多人嘅關係啦，嗰啲正牌嘅牛肉嚟咗，嗰啲前菜都未嚟。咁但係佢前菜其實有好多款嘅，而每一款我都覺得咧係非常之咁好食㗎。咁啊，尤其係嗰個和牛壽司咧，哇真係超級地正啊！行入鋪頭嘅時候都發現佢咧係超級咁多人啦。如果你唔預先 book 位嘅話咧，基本上你係等好耐先至有機會食嘅，因為佢係all you can eat啦，即係你食到飽、吃到飽嘅呢一啲style 啦。咁所以即使你係得90分鐘食嘢都好啦，呢一個場咧我係直頭全程都見到佢咧係超級咁多人嘅，咁啊亦都係不停要等位啦。咁我哋出嚟之前咧就係有 book 到位嘅，咁我哋就唔使等太耐就可以坐低去食嘢啦。呢個 set 除咗係食和牛之外咧，佢亦都係有一啲嘅海鮮嘅。咁海鮮嚟講，佢都算係還好啦，即係個 quality 嚟講。咁我哋食過佢嗰個鮑魚就覺得普普通通啦，咁嗰個嘅龍蝦咧就幾新鮮嘅，咁啊仲有啲魚啊蝦啊嗰啲都唔錯，咁但係如果即係全部所有嘢除咗即係打邊爐嘅和牛之外咧，佢嘅前菜咧反而係呢一個嘅焦點，係一定要試嘅。之前嗰個禮拜咧 book 唔到飛睇《尋秦記》啦，咁啊〜梗係耿耿於懷啦，話晒咧，即係大家都好似覺得一定要睇嘅一出戲嚟。咁老實講咧，我自己當年咧係冇睇到呢套戲㗎。我知道有呢套戲，咁但係咧係冇追嘅，因為以前佢播嘅呢一個時間咧，就係仲係響紐約係要去租帶鋪租帶嘅。咁而當時嘅價錢可能係1蚊租1餅帶，而一餅帶裏邊咧係有1集嘅啫，咁即係話我睇晒成套嘅《尋秦記》咧，我係要使40蚊美金嘅，咁所以當時就覺得話，又唔知係咪真係咁好睇，咁我自己又中意睇啲綜藝節目多啲嘅，咁所以最後係冇睇到呢一套劇集嘅，咁但係之後一啲嘅片段都有睇翻啦，當然，而且佢睇呢一個《尋秦記》，好多人都話咧係睇呢一個嘅情懷啦，咁我都覺得係應該要嘅，咁所以咧
最後我係喺 YouTube 度咧就係睇翻一啲嘅精華片段之後咧，先至再入戲院咧去睇。咁之前嗰個禮拜咧就 book 唔到飛啦，咁之後咁啊隔咗一個禮拜都係覺得話，都係唔好啦，都係去睇啦。咁就同 Sam 巴兩個人咧又再抌低兩個小朋友喺屋企，咁就出咗去 Flushing 嗰度咧係再去睇呢一個嘅《尋秦記》嘅。咁啊一早 book 定位啦，今次醒目好多㗎啦，而且好多人可能之前嗰個禮拜咧就已經係 book 咗先，因為響紐約上映呢一啲講廣東話嘅電影咧，並唔會響呢一個戲院嗰度咧就播好多場，咁亦都唔會話響好多戲院度有得睇。咁呢一個 Flushing 嘅戲院咧係其中一間咧，大部分嘅亞洲電影，甚至乎係講緊嘅香港電影要上畫嘅話咧，都會響呢一間嘅戲院裏邊有一播。咁所以要睇咧就一定要響 Long Island 揸車出嚟 Flushing 嗰度睇。咁啱呢一個禮拜咧就好多人啦，向 Flushing 中心就塞到癲咗啦。咁所以最後咧，我哋想食嘢嘅時候又發現咧好多鋪頭都要等位，咁就求其入咗呢間所謂嘅港式餐廳裏邊咧，就係去試下啦。咁啊結果就覺得係一試就好啦。咁我哋應該都唔會翻轉頭噶啦。咁究竟食咗啲乜嘢？大家可以望望噶。呢個係佢話嘅港式咖喱魚蛋啦，但係一啲都唔係香港風味嘅咖喱啦。然之後我叫咗個鹹檸七，跟住咧我就叫咗一個黯然銷魂飯啦。咁就係呢一個叉燒蛋飯啦。大家就睇到啦，有啲菜譜啦，有啲生菜啦。咁嗰嚿嘅叉燒收過我兩個仔啦。至於 Sam 巴咧就叫咗個咖喱豬扒飯啦，就又唔係好日式，又唔係港式，總之就食飽個肚就算啦。食完啦就梗係嗱嗱臨入戲院睇戲啦，真係睇個情懷咯。咁有好多嘅嘢都覺得係真係因為佢係電影先至拍得到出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咧，可能 DVD 出啊，又或者有機會喺 Netflix 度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真係可以去撐一下呢一啲嘅港產片嘅。講完港產片啦，亦都係要講下啦，我哋新年。咁今年嘅新年咧，因為爺爺嫲嫲翻咗嚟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話，咦，屋企多咗幾個人可以同我分享呢一啲傳統嘅食物嘅時候咧，就梗係搞佢啦。咁呢一度美國響紐約要買一啲比較好食啲嘅年貨，過年嘅食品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咁於是咧我就提早話，今年我真係醒啦，一早咧就係響網上面響香港訂咗一啲嘅食物翻嚟，咁就即刻同大家開箱一下我買咗啲乜嘢啦。咁當然除咗呢啲喺香港可以寄過嚟嘅食物之外啦，我哋自己喺 New York 都有買到一啲糕啊、成啊嗰啲，因為要整真係唔好整啦，太複雜太麻煩啦。年30晚我哋嗰餐飯咧，我哋都係咧響出邊訂咗盤菜就算啦，唔想做啊，因為係咯。太多嘢搞啦，唔係好想搞。於是乎咧，就喺 Flushing 嘅一間餐館嗰度咧，就係訂咗一個嘅盤菜嘅。好多年前都有喺呢一間餐館度訂過嘅，我記得。咁當時咧個價錢係比較平啲嘅。當時嘅價錢咧，好似唔知180定280嘅啫。但係今年嘅價錢咧，真係貴啊！咁以上咧就我哋今年新年做過嘅一啲事情啦，咁希望大家咧都有一個愉快嘅農曆新年啦。今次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